依家諗下今晚喺邊度瞓覺咯，因為應該都翻唔到屋企噶啦。由一座開始燒，雲中開始燒到一路飛埋嚟，個拍片俾我睇，跟住好在打電話叫屋企人走，又唔係真係走唔切啊！真係。係啊，真係攞命真係。好多時佢都話啊，消防鐘響都好啦，佢好多時都話。消防鐘冇響過啊！今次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落咗街。有消防鐘冇響過，管理處都要嗌人走啦，嗌大聲公嗌成啦。着晒向安城啦，叫人走啦，嗌大聲公放晒，根本冇嘅，飲去燒。街坊係咪住呢座啊？趙雲堅，即係而家好似冇事嗰座係咪？係啊。咁你擔唔擔心啊？擔心都冇用㗎。擔心你都冇用㗎。人冇事就算數㗎啦，而家。但係你隔離左右嗰啲，我哋喺度住咗好多年㗎啦嘛，已經。哦。而家個問題係發生咗，諗住點樣補救翻嘅啫嘛。根本上政府要勒令呢啲維修唔可以一次過做咁多座嘅，你逐座做係冇事嘅。我哋嗰陣時都投票㗎啦，佢個發展商唔係個建築商係都要咁多座一齊做。而家就係真係火燒連環船嗰時未進入表覽法團㗎嘛。係啊，佢就係未。嗰時未換屆㗎嘛。即係你哋係唔想全部一齊做嘅？梗係唔想全部一齊做啦，風險咁大嘅情況。其一啦，分開嚟做啊！一次而家分開嚟做啦，而家政府立例要全部分開嚟做㗎。你單咁樣，你邊搞得掂啫？你睇下火燒連環船，個個都話唔關自己事㗎。你睇下，
人哋呢啲我唔知住唔住得翻㗎，而家點算啦？而家我想問下咧，你最近見到有啲即係工人喺度維修緊嘅時候咧，有冇一啲好似網上面所講，譬如見到好多人喺度食煙啊，或者見唔到㗎，見唔到㗎，見到呃你啦，邊見到啊？喺個網入邊，佢做咗網中人。而家我個人認為咧，一定唔係煙頭引起㗎呢啲，煙頭引唔到咁大火㗎。你覺得係咩啊？唔知，唔喺現場唔知。但係就唔未必係食煙嘅問題啦。我覺得唔會係煙頭嘅問題嚟㗎。你煙頭引唔到咁大火㗎。街坊有冇啲群組咧？有好多街坊話屋企人仲喺上面啊，啲咁嘅情況。唔清楚啊，信息量太大啦，真係唔清楚，答你唔到。我希望快啲救熄佢咯，係唯一可以希望大家平安嘅。你聯絡唔到邊個啊？有冇話？婆婆你婆婆係咪住喺着火嗰一棟啊？係咪？係啊，雲西個第一棟。佢而家婆婆而家喺邊一度啊？有冇話？知啊，我哋今日揾咗屋企，好擔心。即時嚟到嗰個現場過咗封鎖線，喺消防嗰度啦、警方嗰度啦就登記社區回廊登記，跟行過嚟中學呢度周圍喺度揾屋企人，因為咧係老人家嚟嘅，可能冇帶電話失聯，警方啦同埋義工咧都幫唔到我，打醫院咧係打唔通嘅。